你夠膽講知足常樂嘛？係嘛？長江波嗰度啊，阿品記，羅定長江波啊，阿牛哥，只要你過到嚟我哋，過到我嚟增城呢邊，整一個羅定鍋鴨你食，冇問題嘅，整個羅定鍋鴨啊，係啊，長江波啊。總之就邊度都有窮有富，哪怕你係廣州都好，有好多人呢，佢就講話廣州好有米。你哋有冇發覺廣州？廣州有時仲不如喺鄉下。老鄉，阿品記你邊度人啊？品記，阿494等你過來先，494，等494過來先。掃龍係咪啊？嗱，有個靚仔，我唔知佢靚仔係靚女咯。佢同我講喺直播間同我講啊，佢話喺省城仲好過喺鄉下。佢同我講喺省城好過喺鄉下喎，你哋覺唔覺得啊？但係我就唔覺得㗎喎，我做咩喺省城好過喺鄉下呢？你喺省城呢揾到錢，你冇問題。如果你喺省城揾唔到錢嘅呢，你返鄉下都不如啊，過得好似個狗咁樣。你覺得係咪啊？點解廣州咁多人死咯？好多外地人，個個都走咗啦，真係㗎，個個人都返晒鄉下，返自己個家鄉。你以為啊？真係㗎，好多人都返自己個家鄉。你話咩原因啊？你在廣州你揾到錢你就廣州唔錯，係咪先？你喺省城揾唔到錢㗎，去邊度都一嚿嚿樣㗎。你話廣州個個都包租婆個，冇係廣州個個包租婆㗎。就算你係市區啊，我哋廣州市區嗱。上下，哪怕你係北京路上下九，哪怕你係北京路上下九都好啊！你有冇發覺老城區？老城區住緊啲老人家啊！老城區佢住到啲老人家，佢住緊嗰啲屋啊，佢都好細間個，凹凸凸好細間個，仲不如我哋鄉下個。你哋覺得唔得啊？你而家喺羅定啊，品記，喺一生有我。你就知道係我，妖你都冇幫我點個關注，你哋幫我點個關注好嘛？我仲差10個關注個，係我仲差10個關注，因為要唔係呢，我上個福利俾你，上個福利俾你嚟搶，點個關注啊嗱，幫我做個數據咯，點個關注冇使錢個，你呢度啊頭頂呢度點個關注，關注免費個。係啊，我今日個數據仲差10幾個關注啦，冇來馬車冇來喎，多謝晒你哋關注哈，祝你哋個個都順利發財，醒嘅66大順，增城佬話飲奶茶，一生有我啊，快啲請我飲奶茶，一生有我，一生有我啊，增城佬話請我飲奶茶，我直播間好威多增城佬個。多謝晒啊，收叉車，多謝晒哈。湯雞日子，雞到日子，啊，遲一排先，而家未到日子啊，嗰排到日子噶啦。妖，一生有我啊，叫你請我飲嘢，冇出聲過你都話啊，食雞冇問題噶，整個羅定鍋鴨你食都得啊。食雞有咩問題呢？冇問題嘅喎，客家佬。嗱，想食雞飯嗎？你哋？
啊？啱先邊個同我講想食雞飯啊？去到又話冇雞湯，唉，去來到我大一把雞啊，點會話冇雞湯？